人哋有細蚊仔㗎，細蚊仔先讀初二，你知我家婆同埋姑仔點講㗎嘛？佢講我老公將呢啲錢轉俾佢，就係佢哋嘅喎。佢叫我有本事就叫我自己去諗辦法賠償。我家婆仲要趕我走，冇俾我睇我，仲唔俾我見我女。我係佢個監護人㗎，你講佢憑乜嘢唔俾我見佢哋呢？講得好。咁佢依家又教我女去憎我，去鬧我，仲唔願意跟我。你講我要點樣先可以將我女攞回來養啊？咁我老公就轉移令我哋嘅夫妻財產，我又冇有證據喎。姐姐啊，我想問你老公入咗去踩車未啊？你講我係乜嘢啊？咁你老公都將人哋好似坐監啊，捉咗入去未啊？捉咗入去啦。咁你講殺咗人啊？點會可能唔入去呢？係咪咯？咁即係你老公已經你老公已經入咗去踩衣車食長期飯票啦。咁但係對方個男人，即係對方你師兄個家庭要你賠幾錢啊？賠100蚊喺佢前面嘅格俾你。你師兄個頭家要你賠幾錢啊？嗱，你攞一個插句哦。要賠130萬啊！哦，130幾萬。係啊。你就賠你個女，跟住你賠下你嘅師兄，係。跟住賠翻你老公。然之後我個財產又俾佢轉移嘅，我又冇有證據，我師兄依家死嘅。你講我要點樣先可以攞回我呢部分咧？我覺得你女又我覺得你4個師兄你欠得好犀利，你女出事發乜好欠㗎？你就因為多謝一直等你啊！我呢個係邊個嚟㗎？我又欠咗人哋喎。如果冇賠償嘅話，我一輩子都唔安樂。哦，呢個茂名啊，下邊呢個茂名哥，你應該聽過佢嘅事件㗎啦。如果係咁樣咁鳩大件事，咁佢哋咁嘅人就唔係有報應㗎。你搞到個女隻耳仔穿咗，個女恨你都好正常啊！你唔翻嚟同我去睇病，你然之後係陪出面嗰個男人去醫腳，個女恨你都好正常啊！同埋有啲嘢咧就話俾你知。當時嘅話係我家婆冇帶佢去啊嘛，係我家婆去㗎，但係點解你哋唔可以理解我咧？嗱，仲有一樣嘢，姐姐，我覺得你好冷血㗎，知唔知點解咩？知唔知你嘅係咩冷血？你唔了解我啊！我話俾你知。你老公一心一意為求家，你老公一心一意為你。冷血都係你哋啊！嗱，我話俾你知，有句説話咧就好啱聽嘅，千祈唔好欺負老實人。如果唔係咧，就出人命㗎啦！你依家咧就係欺負緊一個老實人。自古乜嘢情出人命啊！依家我師兄已經死咗，連條全屍都冇啊！咁靚女，呢啲後果都係你一手造成嘅喎。咁你知道我師兄死得有幾慘啊？靚女，你聽我講句，呢啲後果都係你一手造成嘅，導致你嘅女殘疾，導致你家散人亡，導致即係家散你頭家散，人哋就亡。全種呢啲都係我老公佢哋一家人造成㗎，點解係我呢？咁你心內出軌會有咁咩？如果你當初要同你師兄長相廝守，你做乜唔同你老公離婚先嚟搞咧？你會係我啊！你哋點解都係咁講係我哋講㗎？都係我造成嘅咩？係擺明都係我家婆佢哋。其實如果佢知道佢哋可以提出離婚㗎。1萬人啊！睇有冇人話唔係你嘅錯？咁你家婆叫你同個師兄搞嘅咩？唔係，佢可以提出離婚㗎嘛？點解要殺人呢？點解要捅人啊？要講啲嘢。你俾呢個茂名阿叔，係啊。咁佢係要犯罪㗎嘛？倒數嗰個茂名阿叔啊！茂名阿叔講2個問題嗬。哦。第一，我問你哋一監護人係邊？細路仔嘅第一監護人係邊個？咁依家個監護人肯定係我啊！咁你係第一監護人，你點樣怪到你所謂嘅家婆嗰度去？咁當時嘅話係佢喺屋企照顧我女，咁佢發燒咁嘅樣嚟，佢都冇帶過去睇醫生，然之後造成咁嘅樣。咁我好似我老公佢咁樣知道我哋個事，佢都可以提出離婚㗎。
就冇會造成依家呢個局面啊！你睇下直播間嘅朋友真係老實人一定要忍住嘅，有時候唔好做咁你做乜當初你同為你師兄搞埋一齊之前唔離婚咧？咁你導致老公去捅佢係咩？邊個度造成嘅咧？導致你師兄死身首異處、死無全屍係邊個度造成嘅咧？咁有熟悉嘅人都知道，咁細蚊仔發燒嘅話係要帶去醫生先去退燒啊嘛。咁佢冇帶去，咁依家嘅話去咗女嘅醫生。咁我老公知道我嘅事啦。咁佢又冇去提出離婚。我老公佢咁殘忍。我哋又有一個女，你講離就嚟咁容易嘅咩？阿姐姐你冷靜下啲，嗱你冷靜先，我話俾你老公點解要咁樣做，我話俾你知點解要咁樣做。第一。你婚內背叛佢，呢個係其一。其二係因為你嘅疏忽而導致佢個女變咗殘疾人。我能夠講呢個嘢咁多人咁激動，我話俾你聽。佢就係咁殘忍。你自己從來都唔好。係啊。你由我同你講，你由上嚟嘅嗰一刻到依家。我女都變成殘疾人，嗰個係我家婆啊。姐姐，你由上嚟嗰一刻到依家，你都唔反省你自己嘅錯，你將所有嘅責任都係推喺別人身上，你將所有嘅責任都係怪責喺人哋身上，你冇錯，因為你都唔知錯，同埋你嗰個所謂嘅師兄都冇錯。我係有錯，我認啊！我認係我錯啊！我都覺得我自己係有錯，我覺得都係咁樣至係冇。但係我話俾你聽，我同你講，冇教好佢個仔啊！我同你講，點解佢可以咁殘忍㗎？嗱，我頭先已經同你講咗，導致你老公佢點解要？我話俾你聽我講，殺咗我個師兄咧？你聽我講，導致你老教佢個仔冇可以咁殘忍咩？冇可以。所以你個仔攞。佢唔係咪你真係啱嘅喎，佢死人。喂大佬，你中人哋阿媽，你又係中人哋嘅女。喂大佬，因為我師兄有幾慘啊！因為你自己嘅疏忽而搞到個女殘疾啊！個重點喺呢度啊，係因為你做人親生阿媽嘅疏忽而搞到你個親生女殘疾啊！佢之所以去劏豬，你明唔明啊？如果唔係因為你個女殘疾，你老公係唔會去劏豬肉㗎，你知唔知啊？重點係個老公啊！你哋都係女人，點解可以個個都咁話我啊？幫佢唔到㗎啦，呢個。你老公唔劏你，你已經還得神落啦！你老公唔劏埋你，你劏咪你啊！都唔係我老婆咯。我係你老公。我想問下咧，其實成件事最該死係邊個啊？姐姐，你咪出聲住，姐姐，我想問你，你覺得咧呢件事最該死係邊個啊？呢個主角，呢個匿名上嚟嘅。親生阿媽，親生阿媽。咁肯定係個家婆佢都錯。嚇？佢都唔走啊嘛。嗱，你又聽聽呢個老葉啊啦。都過嚟，個個都過嚟。兩女冇出聲先。我問3、4個問題，我落㗎啦。第一嘅，你從頭到尾喺度。都係你師兄，要你阿醒你自己個女都唔顧你，成日師兄，你老公喺出面風吹雨打嘛，揾啲錢養你同埋你個女養屋企人，你就去同你個師兄夾跛師兄，自己個女都唔顧，你依家喺度，到依家為止，我喺度睇咗差唔多成個鐘一直，你個師兄都甩唔開。我都講我當時有錯咯。你啲師兄真係，唉。我都唔識點講啦。你講咗幾多句？講咗幾多句佢嘅師兄啊？我有個辦法可以。佢每一句都貼嚟唔開師兄。你想唔想聽啊？佢老公知錯，佢老公發現咗之後，佢一樣，佢唔會話佢認錯或者係講保持個距離，一直到佢老公捅死咗個所謂嘅。係跟我師兄講斷嚟㗎。依家仲替佢師兄喺度可憐，呢啲咁嘅女人。冇通知你已經，你而家係為佢個師兄行，唔為女行留一條我都同我師兄又係因為呢件事喺嗰度嗌緊㗎。聽我講句，你冇再師兄啦，師你老味，我真係聽唔落去。聽我講兩句，聽我講兩句。你都唔知，你唔明啊！喂，我師兄都為咗我同佢老婆離婚咧。匿名。我個老公真係好殘忍啊！聽我講句，當初你唔出去搞震，你個女會唔會發燒導致耳穿膜？你唔出去搞震，你老公會唔會真係捅死人？會唔會導致你師兄身首異處？
家破人亡，妻離子散。咁都係我家婆害噶嘛，咁你家婆叫你妻同佢瞓噶嘛？你家婆係咪叫你妻同佢師兄瞓？都係講係我家婆啦，我都講係我家婆啦。你家婆叫你妻同佢師兄瞓噶嘛？你唔知點解突然之間想做一個個嚟，一個個嚟啊！唔係我等下作嘔啊！你家婆叫你妻同佢師兄瞓噶嘛？咁細蚊仔發燒嚟，佢都唔知道去帶去醫院。你家婆話俾你知，阿家嫂你寂寞啊，你寂寞出去揾男人啊？你家婆同意你出去揾男人㗎？你家婆同意你同個師兄一齊㗎？你家婆允許你同個師兄一齊嘅係咪？咁佢唔識得第幾年咧？可能佢真你等陣先啊，倒數第一咪講講。佢都唔知啦。倒數第一咪。我想問下咧，佢成日都知錯，佢錯喺邊度？佢知道佢自己錯喺邊度未？咁我話我自己愛情都需要我經過我家婆個同意咩？你有老公㗎啦，你仲揾愛情？你等倒數第一咪嗰個咁尖鋭嘅問題講講。你呢啲係奸情唔係愛情。我想問下你話你知錯，你知錯錯喺邊度？你講啊！我頭先講嘅，我跟我依家我老公已經冇有愛情，只有親情嘅。咁我當時嘅話同我師兄喺一齊嘅話係確實有錯，但係我家婆嗰陣時候係佢湊緊我妹㗎。咁我親你姓乜嘢㗎？同你講，我問你啊，你姓乜嘢㗎？姓賴，姓屈。下邊倒數第一個繼續講啊！我都有斷過，但係我控制唔到我自己，你明？點解你要上癮啊？食幾食就上癮啊？點解啊？我同我師兄係愛情，咁我依家同我咁你同你老公冇愛情嘅咩？你冇問題，死啦你唔同你老公離婚，你講愛情咧？你等倒數第一咪講。嗱，我問埋佢一句之後，我問佢一句先，得翻親情。咁你勁係想揾愛情，點解你唔同你老公離咗婚，你先去揾愛情咧？咁我同我老公已經過，我頭先講咧我同佢唔係講離就離，咁我依家我哋仲有一個女喺度啊，唔係講一離就可以離開嚟㗎。你嗰個所謂嘅男朋友都可以把心一橫同個老婆離婚咧，你自己離唔到，你自私啫係嘛？你嗰個所謂嘅師兄都可以把心一橫同個老婆離得到婚咧。其實你都唔知我老公有幾層癮㗎，你都唔知道佢幾層癮。我話俾你老公，我話俾你知，你老公係殘忍。我話俾你知，你老公唔懟冧你咧，就真正係殘忍，因為佢覺得如果你死咗咧，佢就係啊。倒數第一咪應該佢上翻嚟嘅。流咗血。呢個講唔通嘅。佢都唔認錯。喂？講唔通嘅呢個。喂？講唔通嘅。你睇佢一直喊都係為佢師兄喊，都唔會為個女流隻眼淚嘅。喂，倒數第一咪係咪佢啊？佢依家係兩件事啊，係話佢老公嗰邊佢家婆同埋阿仙境俾人 cut 咗落去係咪？喂，依家係咁樣，佢係個爛夫嗰邊嘅熱。係咪你啊？倒數第一咪啊？係咪你啊？倒數第一咪。喂？喂？你可唔可以收聲？你可唔可以咪喊啊？你斷氣啊？你可唔可以唔好喊啊，姐姐？